草地？係啊，海大草地㗎啫。廢地嚟嘅啫喎。而家如果唔廢嘅，你可以打下。啊，呢個就係利智山啦，有兩個黏咁樣。呢係牛夫朗村。啊，好大啊！對，成個啲小學生咁，佢孭住個細背囊。你係咪小學生啊？孭住個咁細個背囊？背囊好似小學生喎。擺俾我睇下你個背囊。哇，蠢到！揾到佢啊！係啊。又喺個山度唔知起啲咩啦，可能下次再嚟嘅時候咧，佢已經唔知起咗啲咩建築物啦。呢度係邊度啊？夫朗村上嚟個亭嗰度，觀景亭。哇！呢度風景。阿婆契咯。係啦，睇到啦。啊。嗯。哦，就鴨腳呢個嗱呢紮。鴨腳瀝呢度。係啦。係。有信錯嘅山哦，哇！今日天氣好靚啊，嚇！我應該